如果大家係為咗自己嗰張 graphic card 冇能力去做一啲叫 AI 嘅 training 而頭痛苦惱嘅話咧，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個方法，可以突破呢樣，等大家個銀包慳咗個買硬件嘅錢。最緊要嘅就係話，都有好多俾大家試玩嘅機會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Gary， 歡迎嚟到 Gary Info Tech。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，有新片 YouTube 會通知你哋噶。記得俾埋個 like 我片，等我片嘅資訊 share 俾更加多嘅觀眾嘅。好重要啊，因為今集咧可以介紹呢樣嘢咧，大家唔需要去買一啲叫好勁貴嘅 graphic card 啊，都可以做到好多 AI 嘅繪圖同埋 training 嘅，即係 AI 繪圖嘅 training 啊。首先要介紹下呢個網站喺邊。今集咧會比較長少少嘅，因為我除咗需要介紹呢個網站喺邊之外咧，仲需要教大家大概係點應用呢個網站嘅叫做虛擬電腦啊，或者佢叫 Studio 嘅嘢。呢個網站叫 Lightning.ai， 大家打開咗之後咧，咁就好簡單啦，撳呢下 Start for free。咁佢有幾樣嘢俾大家揀嘅，就去註冊佢個網站。先同大家講翻就係呢幾組嘅註冊啦嚇，有啲咩好處與唔好處啊？如果大家唔係揀 GitHub 嘅話咧，你呢一個賬戶咧，可能需要3個工作天先至可以俾你用到嘅，因為佢會送嗰個叫做免費使用嘅一個額度俾你嘅，大概係15蚊美金左右嘅。咁所以就話咧，如果你係可以用 GitHub 嚟到註冊咧，係會最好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我將會有好多嘅呢啲 project 都需要用嘅話咧，又想叫用咗個灰色地帶啦，咁你的確係可以用 Gmail、Google 啦，或者用你其他公司嘅 email 都得嘅。註冊成功登入咗之後咧，就應該會有而家類似見到嘅版面嘅，未必喺呢個 Reason 嗰度咧有呢3個。咁其中你見到有一個好特別嘅就係 FluxGym，就專門俾我哋 train Flux 嘅嗰啲專用嘅數學模型嘅。咁啊，姑勿論點樣，佢呢一個界面打開咗之後咧，你見到呢啲唔同咧係冇緊要嘅，最緊要就係跟住我以下落嚟介紹嘅步驟嘅。跟住點樣正式使用佢咧，就唔係撳呢個叫 New Studio 嘅，反而去呢個叫 Studio Template 呢度撳一下。喺呢度咧有海量嘅啲人做好咗嘅嗰叫 AI 計算嘅程式嘅，佢或者可以咁講嘅，唔應該叫程式，係一個專門做呢一個軟件嘅電腦仔，一個微型嘅虛擬電腦嚟嘅。咁咩意思就話咧？譬如假設你係就咁打開，你見到嘅呢個啦，係 Deploy VoiceCon API F5TTS， 你只要撳咗咧，佢就會有呢一個嘅虛擬電腦咧開啟咗。咁當然啦，佢會應用咗你呢個賬戶裏邊嘅時間啦，同埋仲有嘅儲存空間嘅。咁啊，既然今集係講翻 FluxGym 嘅免費培訓啦，咁你就喺呢度打翻 FluxGym 咯。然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有2個嘅界面出咗嚟。咁我建議咧，簡單啲嚟講，應用翻我之前教嗰個 FluxGym 嘅方法咧，你就用翻呢一個叫 FluxGym Training 呢度撳一下，跟住佢就會問你係咪 Open in Studio 嘅，咁你撳一下咧，佢就會將呢一個虛擬嘅電腦咧，就叫複製咗喺你自己呢個賬戶裏邊嘅儲存空間嘅，然之後再撳一次 Home 啦，即係翻去你主要嘅屋企嗰個界面啦，或者叫主界面嗰度咧，你就會揾翻呢個叫 FluxGym 嘅 Training 呢一個地方啦。你撳一下之後咧，佢會開始正式啟動咗呢個叫 FluxGym 嘅虛擬電腦嘅。第一次啟動嘅時候咧，相對會比較慢啲，同埋如果佢係仲喺度抄緊成個系統裏邊嘅軟件咧，亦都需要花長啲嘅時間嘅。成個虛擬電腦開啟咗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呢個界面咧非常之陌生嘅，唔知發生緊咩事嘅。如果大家係做 programming 嘅朋友咧，有機會已經理解到，哇正啊！我部電腦已經喺度，我即刻可以應用啦。不過今日咧都想同大家叫講翻呢個整體嘅工作流程係點嘅。唔熟悉 programming 嘅朋友咧，跟我呢個做法，相對都會容易少少嘅。咁首先咧就係話咧，我哋喺呢個叫 FluxGym 呢度咧就雙擊，即係 double click 一下，去到呢個位置之後咧，你再喺呢個時候先至撳呢個 terminal。好啦。撳咗 terminal 之後咧，你會發覺好得意嘅，佢呢度咧就會寫住 Main 啦，然之後咧就有一個咁嘅 Wiggle 嘅符號啦，然之後 FluxGym 嘅。如果你開到呢一個位置，即係話咧，你已經喺前面選擇個目錄選擇啱咗啦。如果你見到冇咗呢個 FluxGym 嘅位置咧，即係話咧你冇喺正確嘅目錄嗰度。做 programming 嘅朋友都明㗎啦，咁你可以 CD 翻叫好簡單嘅啫，就打翻 FluxGym，
咁就可以去翻呢個目錄噶啦。咁既然我而家喺呢個目錄咧，就唔需要再打呢啲咁嘅嘢啦。跟住非常之簡單嘅啫，只需要打以下呢句指令，就係點跟住斜撇啦，跟住就 app-launch， 甚至你打咗少少之後咧，一撳個 tab 掣咧，佢就會出翻晒嚟啦。咁啊，跟住撳一下 enter， 咁咧喺呢個時候咧，佢會做一啲叫自行嘅計算嘅，我哋就唔需要理會佢嘅，就由佢去做晒所有計算。咁喺呢一刻咧，其實已經打開咗，我哋可以應用啦。但係平時嘅朋友就話：喂，點解完全冇反應啊？咁樣咧，其實大家係唔需要擔心嘅。你會見到喺最下低呢度咧，有一個叫 Run on Public URL， 喺呢個地方你只需要撳一下，跟住大家好正啦 ，browser 就會開翻我哋整個 FluxStream 嘅界面。FluxStream 點樣應用？可以去翻我描述嗰度揾翻相關嘅影片，教大家點做呢啲叫 LoRa 嘅 training 嘅，同 LoRa 嘅 training 嗰啲完全一模一樣，只需要大家擺晒所有正確嘅資訊之後咧，撳一次 Start Training， 咁就基本上可以做翻晒所有嘢噶啦。喺呢度咧都有少少想同大家講講嘅，好開心嘅就係話咧，佢呢一個叫做Lightning AI 咧，你係可以用盡20 G 嘅 Free RAM 嘅。其實你嘅嗰個叫軟件嘅 Free RAM 啊，我俾大家睇翻喺呢個位置嗰度咧。如果你撳一下 GPU 咧，你會見到好開心嘅，佢係有成48 G 嘅 Free RAM 俾你嘅，所以咧基本上係一定夠用啊，唔需要擔心話唔夠啊。最正嘅就係話咧，你一開始個 training 之後咧，你係唔需要叫做觀察住佢部電腦用咗幾多時間。如果呢個電腦喺10分鐘之內咧都冇任何嘅叫活動咧，佢成部機係會自動熄咗佢，即係好似我哋平時啲電腦咁會自動熄，就唔會再計你錢嘅。咁啊變咗咧就話咧，如果係有咁嘅情況咧，你需要重新啟動翻多次嗰部電腦就得啦。所有嘅叫做培訓員嘅數學模型咧，就好似而家咁啦，你會見到咧佢就會擺咗 FluxStream Output 嘅呢個 LoRa 嘅目錄裏邊，咁就已經揾翻晒即係嗰個 training 嘅數學模型喺呢個目錄嘅位置噶啦。去到我哋揀翻需要用嘅嗰個數學模型啊，譬如呢一個叫3MMA 啦嚇 LoRa 嘅 Safe Tensor 啦，跟住撳右擊一下啦，你就會見到咧有一個 option 叫 download 嘅，你可以將成個呢個數學模型 download 翻去自己部電腦度，然之後咧佢就可以呢個數學模型啊，俾我哋嘅 Comfy UI 或者 Forge 應用到噶啦。跟住要同大家講點樣去刪翻嗰部虛擬電腦啦，去自己個名嗰度撳一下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咧呢一個你應用緊嗰個叫做虛擬電腦咧，佢係寫住 on 嘅，或者叫做 Studio 係寫住 on 嘅。撳一下呢個3個點嘅位置咧，你就可以見到咧佢有 sleep 啦，即係將佢睡眠咗佢啦 ，duplicate 啊其他，咁就只需要撳一下 sleep 咧，佢再會問你嘅係咪真係俾佢 sleep， 答 yes， 佢就會將嗰部電腦咧叫睡眠咗佢，即係話可以話等同於熄咗佢啦。假設大家又想真係俾錢佢嘅話咧，咁我哋只需要喺 credit 呢個位置度撳一下，然之後咧就再撳一下叫 add credit， 再跟住去 buy more credit 嗰度撳多下。其實佢好似都唔係好想去買佢啲服務咁樣。基本上嘅收費咧就係咧你幾多錢就係幾多 credit 㗎啦。咁頭先都有講嘅，你做一個數學模型嘅 training 咧，大概係2個 credit 到3個 credit 到啦。咁即係話，譬如你用10蚊美金，你就已經可以起碼 train 到3個數學模型㗎啦。如果計呢個數嚟講咧，咁其實如果你用量唔高嘅話咧，透過佢嚟去做呢一方面嘅叫做 training 咧，其實係非常之抵嘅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咗呢個叫 Lightning AI， 可以幫大家唔需要買硬件嘅前提啊，透過呢個相對比較抵嘅雲端服務供應商咧，嚟到做呢啲叫 AI training 嘅。我可以咁講啦，其實佢個價錢未必係地球一定最平嗰間啦，但係佢相對容易使用度啊，同埋個速度方面咧，都係相對比較理想啲嘅。今日好多謝大家觀賞個片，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咧 YouTube 會通知你哋噶。記得啦，一定要 share 俾大家中意玩 AI 繪圖嘅朋友，等佢哋咧可以唔使錢 train 到佢要用嘅 LoRa。多謝晒。